其實開始咗㗎啦。Hello。係。得啦，你可以企去講嘢，講下嘢。醫生有咩感受啊？你知唔知我哋今朝幾點起身？我哋今朝就係3點半。你知唔知我哋幾點瞓咧？我哋12點幾先瞓。好啦，交俾你講啦，好眼瞓而家。呢間好正啊！睇到個日出，雖然今日嘅天氣係唔係幾好，但係見到個天由藍色變咗白色幾正啊！呢3日有咩感覺啊你？呢3日真係好攰，好攰啊嘛！湯米咧，琴日你應該係成條美人魚咁瞓嘅你就，佢咧好眼瞓。你不如影下湯米啦，咁你好啊？好啦，到轉影啦。轉影啦！啊，翻嚟啦！哇耶！咁樣而家我呢邊咧就係西邊嚟嘅，未有呢一出嘅。咁樣日出嗰邊啦。咁樣就講下感受先啦。話咧，我 call 我 Black 錯啊，知咩 call 我 Black 錯啊？天人合一啊！我哋敬拜嗰時都跳喎，我做個勁痛喎，跟住我一聲飆去，哇！解決晒。唔怪得知。係啊，好驚啊！去呢啲，唔係屋企廁所，我第一次去啊，好夠啊！佢從來去，好核突。好感覺啊！跟住嗱，講下認真啦，認真講今日嘅感受咧就，3日嘅感受就係好清新咯，即係特別係做去琴日去元朗嗰度咧，愛鄰居愛元朗嗰個分場咧，係勁，點解咁勁咧？即係勁咯，係咯，咁個新樓澎湃嘅姿勢啊，真係啊！係啊，咁樣仲有係咯，講下瞓覺嗰度啦，我哋3關啦，有嘢咬我背脊咯，曱甴嚟嘅嗰隻，真係，耶！仲有我沖涼好驚啊！我感受到嗰啲埃塞俄比亞兒童係點樣沖涼，佢有冇沖涼㗎啦？佢哋係日光浴，乾淨晒咁樣。殺菌啊嘛。係咯，仲有咩補充咧？你係咪即係陳富山嗰個？陳富山講下都得。咁我第一日咧就食麵包，生命麵包，生命啊！咁樣再加蘋果啦，係西蘋果。咁樣就都係飽嘅，係咯 OK 㗎。咁第二日之後就突然間身份地位扭轉啦，咁樣就行樓梯。係啦，嗰隻貧民咧就要行樓梯唔俾搭 lift 喎，係由12樓行落去地下，做完早操之後就行翻上嚟啊，係好辛苦啊 OK。哇！我哋有份陪你行上嚟㗎噃。好啦，跟住兩期走咗咯喎。你繼續講啊，繼續講。再講啊。係啊。講咩好咧？喺第二後晚就食咗個貴族餐咯，就係牡丹樓咯，但係我哋都係坐喺度嚟食嘅，即係。牡丹樓呀。有冇補充？都話好嚟啊。OK。好嚟。貧富餐好正㗎，食蘋果，食呢個有呢個我哋有呢個香檳添啊，即係。搞錯香檳飲。唔係咯，你有貧富餐，竟然做呢個貧民，竟然有香檳，我哋做貧民都做得幾開心啊！記住，知咗上落啊！好啦，贏啦！哇，有船喺度。日出咯！